4年前，我嘅政綱就係發展社區醫療網絡，等病人、等市民可以居家安老、社區治病。呢個正正就係基層醫療嘅重點。佢需要跨專業嘅意思就係我哋社區醫療網絡入邊唔係淨係得家庭醫生，我哋要有埋藥劑師一齊去照顧我哋慢性疾病嘅病人，我哋要有地區康健中心去做統籌嘅工作。一個譬如中風出嚟嘅病人，佢需要康復治療嘅時候，佢就需要有物理治療師、職業治療師、言語治療師，呢啲在都係需要喺社區上面大大嘅推動同埋協調先係重點。我哋預防性治療咧，其實係分開primary prevention 最初步嘅預防治療係最預防疾病嘅演化同埋併發症嘅發生。喺預防疾病方面咧，我哋唔能夠單靠我哋以前一種思維就係乜都揾晒醫生，乜都揾晒西醫。唔好意思，其實中西醫協作有好大預防性嘅功效喺處。預防疾病本身喺養生嘅概念之中係蘊含咗喺入邊，係生活文化嘅一部分。從小就要學識養生，從小就要學識中醫，從小就學識中醫後面嘅中華文化。向前推進嘅時候，我哋要中西醫喺社區協作，而協作嘅方式必須以實證為基礎。因此，基層醫療處同埋中醫藥處中醫藥發展專員有好大嘅功用咧，就係必須要將我哋嘅中西醫咧，用科研嘅基礎，用實證嘅基礎擺埋一齊。跨專業協作，我哋需要咧係有個體系，唔係話大家人喺度就夠，我哋需要有個系統，有個監管，即係話一個病人佢可以走入一道門，呢道門入邊坐嘅係一個中醫師，佢去到某一個情況嘅時候，要有一個交通管制嘅措施喺後面。你呢個階段要去做一啲科技嘅檢測，可能係做個掃描。如果行入去嘅時候，嗰個可能係物理治療師，佢自己選擇冇問題嘅。但係去到某個階段，你呢個情況可能咧係需要見個西醫去做一啲特別嘅治療檢測。呢個正正就係背後嘅一個系統，而呢個系統咧就正正就係跨專業協作嘅系統。我相信有兩部分，一部分係我哋基層醫療處要做，第二部分咧再稍為深入少少嘅咧，就係我哋 IMACE 即係醫卓所咧係需要推展嘅一啲嘅我哋叫做 guidelines 指引。